大家好啊！好歡迎大家咧，今日嚟到我哋屯門地區康健中心嘅。咁我哋今日咧，因為世界心臟日啦，咁其實咧，今年嘅世界心臟日咧，我哋請到我哋嘉賓咧嚟為我哋主持一個講座喎。咁首先啦，我哋請到香港心臟專科學院咧嚟為我哋作為一個主辦機構嘅。咁藥廠 Sanofi 咧就會係我哋嘅支持機構嚟嘅。咁咧今日好開心請到阿馮子欣醫生咧會作為我哋嘅嘉賓主持嘅。有請馮子欣醫生。係。大家好，咁我就係心臟專科學院嘅代表嚟嘅。咁今日咧就好高興啦，我哋揾到羅君健醫生咁嚟幫我哋講解下膽固醇同心臟病嗰個嘅關係。咁啊先我介紹羅君健醫生先啦。咁佢咧就係畢業於中文大學嘅，咁就同埋咧佢之前就喺屯門醫院做過，咁而家咧就應該係私人執業。咁佢本身個專業嗰個喺心臟病嗰度咧，其中一個就係超聲波MRI 同埋 CT。咁當然除此之外咧，佢對其他嘅心臟有關嘅疾病，膽固醇啦、通波仔啊，咁都係非常之有興趣嘅。咁好，咁我哋今有請羅君健醫生，咁幫我哋講解下嘅膽固醇同心臟病嘅關係啦。唔該。多謝馮醫生嘅介紹啊！咁咧就好開心今日可以見到大家啦。咁就我本來咧就都喺屯門出世、屯門讀書、屯門做嘢。咁跟住又再去天水圍住，跟住先至搬翻去呢一個九龍。咁咧就嗰個嘅，咁其實對屯門都好親切啊。咁就嗰個呢度以前我細個都成日嚟嘅。咁咧就嗰個嘅今日我哋討論嘅題目咧就係大家都聽得多㗎啦，好熟悉㗎啦。咁就嗰個嘅，咁所以咧我就唔會話即係講得好深入、好詳細，咁我哋就希望可以討論啲重點啦。咁就嗰個，如果大家有問題可以一陣間問咧，咁就可能會即係有一個嘅聽個講座嗰個能夠得到嘅嘢可能會更加多。咁試一試呢個先啦。OK。咁膽固醇同心臟病個個都知㗎啦。咁非常之密切嘅關係。咁咧就嗰個嘅，但係心臟病咧，大家知道其實我哋心臟咁大。係咪呢一個血管塞就等於心臟病嚇？咁其實咧，我哋心臟病自己好多種嘅。心臟咧，佢有心臟血管嚇，啲血管咧就供應血液咧俾個心臟嘅肌肉，等到心臟正常能夠運作，能夠一下一下咁泵血。咁但係咧，心臟咧其實咧佢本身嗰個嘅肌肉咧都可能有病變。咁呢啲肌肉病變如果係唔正常咧，就有啲所謂心肌病嚇。點樣病啊？佢可能過分肥厚咯嚇，過分肥厚啊，心口痛。咁呢啲心肌病亦都有機會遺傳喎。咁所以咧有一啲叫遺傳性嘅心肌肥厚症。咁我哋其實喺呢一個嘅即係香港都唔係罕有嘅。根據一啲嘅研究講咧，可能係500個人裏邊都有一個。不過你唔驗你又唔知。有啲人有佢又冇乜明顯症狀，但係有啲人有佢就猝死都有嘅。咁所以嚟講咧，就呢啲都唔可以忽視。咁同埋咧，大家知啦，喂，心臟都有所謂心臟衰竭嘅喎嚇，大家都聽過啦。咁亦都係呢個心臟肌肉嘅運作唔正常，佢泵唔到血，唔能夠發揮正常收縮嘅力度。咁所以咧，你想泵血出嚟咧，泵唔到。咁變咗個人咧行起到嚟就條氣喘啦，成日都唔夠氣，好攰啦，嚴重可能腳腫啊、打平瞓、氣喘啊，甚至乎肺水腫入醫院啊。馮醫生都處理過呢啲好多病人嘅啦嚇。咁就嗰個嘅另外咧，大家知啦，心臟裏邊都有啲叫心瓣嘅嘢嚇。心瓣咧就係一個好似活瓣，會打開閂埋，打開閂埋。咁咧佢哋個目的咧就確保心臟嘅血液咧能夠循單一個方向流動，唔會流翻轉頭。咁如果佢嗰個嘅心瓣運作唔正常咧，就可以導致心瓣膜嘅問題。有啲人咩聽過心瓣狹窄啦、血液倒流啦，就係呢啲心瓣嘅嘢。嚴重嘅咧都會導致好似心臟衰竭嘅症狀，行起到嚟唔夠氣，或者心律不正嚇。再嚴重啲可能要係換心瓣。咁而我哋心臟能夠呢一個嘅正常收縮，其實咧我哋就要靠啲電流傳到啲信號嚇。因為大家知啦，心臟其實分開上邊、下邊啊，同埋左邊、右邊。上面叫做心房，下邊叫做心室。咁要呢4個空間合作同一時間去發揮功能，正常收縮咧，唔會各有各跳咧，我哋先能夠正常心臟泵到血，去送出條大動脈啊。咁靠乜嘢去協調呢4個地方啊？就係靠啲電流信號咯。而電流信號咧就喺個右心房開始，經過一啲嘅電線去傳去下邊個心室，然之後咧又一條去左，一條去右，咁心臟先能夠正常咁樣去運作嘅。咁呢啲所有嘅
地方，如果佢運作唔正常，出現有呢一個問題咧，我哋就會引起心臟病。所以心臟病唔係講係呢個心血管塞咁簡單，而呢一個嘅心血管塞咧，我哋就叫冠心病嚇，即係冠狀動脈嘅問題。咁咧就嗰個，所以咧大家唔好混淆咗啊！你有心臟病就一定係血管塞嚇。有好多人心臟病唔係血管塞㗎，可能係心瓣嘅問題，可能係個心肌肥厚，可能心臟衰竭，可能係呢一個心律不正啊。咁就嗰個嘅，咁我哋而家今日主要討論咧，即係膽固醇就影響呢個心血管，所以咧就冠心病係我哋嗰個主要討論嘅內容。咁點解膽固醇塞血管嘅咧？其實膽固醇太高咧，有時啲壞膽固醇咧就會引起呢一個嘅我哋叫動脈粥樣硬化嚇，咁就一啲污糟嘢咧喺嗰個嘅黐住喺個血管嗰個內壁嗰度，咁令到血管內壁咧就越嚟越窄啊，個血管空間越嚟越窄，血管空間越嚟越窄，咁點啊？咁啲血流通咪唔暢順咯啊！咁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哋嗰個嘅就會出現個問題啦。咁我哋血管做咩嘅先？咪供血俾心臟去用啊嘛。你唔夠血俾個心臟用，咁佢咪出現唔妥當咯。個心臟會點話俾你聽啊？如果嗰個心臟需要負荷大嘅時候，我要泵得大力啲，泵得快啲啊。譬如話你做運動想行得快，心臟係咪要跳得快啲啊？咁喺呢個時候咧，心臟需要嘅血液係最多噶啦。咁但係如果你條血管塞喎，你都唔夠血俾佢嗰陣時去泵，咁嗰陣時你就會出現問題啦，就會有症狀啦。咁個症狀係點咧？好多人咧可能想行得快唔夠氣啦嚇，體能冇以前咁好啦，或者行得快行得急嘅時候咧，心血管唔夠血俾個心臟用咧，典型我哋聽過心絞痛啦，係嘛啊？嗰個痛咧係點咧？其實就唔係好痛嘅。佢覺得好似有啲揞住翳住，哇！想行快少，好似好啲嘢頂住胸口咁嘅嚇。有陣時可能應該牙膠下巴都唔舒服啊。再嚴重啲咧，嗰個嘅可以有啲飆冷汗咁啊。咁就嗰個嘅你要行翻慢啲啊，或者停低唞翻3-4分鐘咁先好啲。你再行再搏命咧，你只會越嚟越辛苦嘅啫啊。咁就嗰個如果真係覺得痛嘅時候咧，咁你就唔好彩，可能嗰陣時你急性心臟病發、急性心肌梗塞㗎啦嚇。一般平時心絞痛發作，病人好少覺得痛嘅啊，佢係覺得有啲揞住頂住嘅啫啊。咁就嗰個你停低唞一陣就冇嘢㗎啦啊。你覺得痛又痛得好緊要，你都知道好大件事，去睇急症嗰啲咧，10居其9都係急性心肌梗塞嚇。咁嗰啲你唔去咧，有生危險㗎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嘅冠心病啊，就係個膽固醇塞咗血管，令到血管咧唔暢通，或者係血流量減少，而導致嗰個嘅心臟唔夠血到啊。呢啲我哋叫冠心病啦啊。咁就嗰個嘅主要，除咗呢一個膽固醇高之外啦，咁就嗰個嘅咁大家都知啦，咁就嗰個嘅我哋其他嗰啲好多因素都會導致嘅。咁同埋咧，心臟血管有呢一個嘅膽固醇塞血管，咁但係其實其他地方嗰啲血管咧都有機會有膽固醇塞嘅喎嚇。大家成日都驚啦。中風係嘛？中風咧其實都係同嗰個膽固醇塞血管有關，尤其是頸嗰啲血管有閉塞，腦入邊嗰啲嘅血管有閉塞。咁呢啲都如果佢嗰個嘅塞得緊要咧，都可以導致中風啊。咁就嗰個嘅同埋咧腳嘅血管咧，亦都有機會膽固醇塞血管嘅喎。如果腳嗰啲血管有膽固醇塞住，咁點咧？咁就嗰個嘅產生嘅情況其實同冠心病相類似。咁咧就係當你行得遠啊、行得耐啊、行得快咧，嗰個腳唔夠血到咧，嗰個腳咪唔舒服咯。啊，就唔係心唔舒服，係腳唔舒服喎，因為腳唔夠血到啊嘛而家。咁佢唔舒服咧，就係好似少啲抽筋啊，嗰啲嘢揦住啊咁樣樣啦。你亦都係要停低唞翻一陣，佢又冇事嘅喎。啊，咁但係你再行咧，又行翻咁上下路程咧，佢又再嚟過。啊，咁呢啲嚟講咧，就係嗰個嘅即係嗰個腳血管閉塞啊，所以引起嘅症狀啊，又唔係一定腳痛嘅，代表坐骨神經痛啊、腰骨痛導致啊。咁就嗰個嘅咁，當然我哋有方法。可以去分辨得到係究竟邊樣打邊樣。咁頭先講啦，就嗰個膽固醇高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咁唔係純粹膽固醇高先會塞血管導致冠心病。咁大家知啦，高血壓嚇、高糖尿、三高嚇，咁呢啲就係我哋主要塞血管嘅風險因素。但係咧，原來我哋嗰個嘅真係家族都真係有遺傳嘅啊。咁就嗰個如果屋企哇喺你阿哥細妹啊嗰啲全部都有，阿爸阿媽嚇好後生30-40歲已經有咧，咁你個風險就真係對唔住啦，你一定係會高咗。咁同埋咧，有一啲人咧係家族遺傳性膽固醇好高嘅啊，嗰個嘅佢個膽固醇咧細個已經成10度啊、12、13度啊嗰啲啊，咁呢啲咧本身嘅基因有問題
即係真係個種唔好啦，咁所以咧就導致咧佢好後生咧嗰個膽固醇就比人哋特別高好多倍，咁呢啲咧就真係會增加你嗰個嘅心臟嗰個血管閉塞嘅機會，你個中風機會都會增加。咁如果你又食煙，咁大家知啦咁所以點解政府都叫你唔好食煙啊？肥胖啊，個個都知㗎啦，所以肥係唔好嘅。而家大家知道尤其是呢10幾年，我哋都知道肥胖咧唔係話你個身形超重咁簡單，係一個病嚟嘅。咁呢個病咧可以引起好多身體嘅問題，所以而家咧我哋都好積極同我哋啲病人解釋，喂，你係應該要控制體重不過當然啦，你戒咗口都咁耐啦，運動又做咗咁耐，其實都唔係好成功。咁我哋都而家都有啲方法可以幫助你去控制個體重，從而減少你第時死亡啊、猝死啊、心臟病發啊呢啲等等風險咁呢啲咧我哋可能後話再討論啦。咁但係起碼咧，大家知道三高係好緊要，所以點解而家政府咧都積極叫人咧健健康康嘅都要去篩查有冇三高咁呢啲健康中心咧，正正就係希望達至咁樣嘅個目的。嗱，咁膽固醇高塞血管，血管塞成點啊？就好似呢個圖咁啦咁咧就嗰個嘅呢個係咪個 pointer 嚟？嗱，咁我唔知睇唔睇到，可能都睇唔到。咁就嗰個嘅個紙嚟睇下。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導管嚟嘅。咁我哋咧喺手術室咧就嗰個嘅就有條導管放咗入去個病人嗰個嘅身體度啦，然之後打啲所謂顯影劑，將個顯影劑咧就會經過嗰個血管咧就嗰個即係流落去，咁所以咧將啲血管顯現出嚟咁正常血管咧應該好平平滑滑嘅，好似呢節咁樣樣嘅。但係你見到咧呢一度咧嚟到咧係咪好窄㗎？跟住咧後邊仲闊啲嘅。咁冇理由條血管前面仲窄過後邊噶嘛，一定係前面有問題塞咗，咁所以先窄嘅啫。正常條血管越嚟越幼，去到後邊嗰啲就越嚟越細條咁所以咧呢個人咧嗰個血管喺呢度咧我哋叫初段嘅血管咧窄咗，大家都見到好緊要啦。窄咗幾多成咧？其實就唔使揾把尺去度嘅，肉眼睇都睇到噶啦。咁就大家知咧塞一半塞呢一個唔夠一半，定係呢個差唔多塞晒。有眼睇啦，咁呢個我諗佢唔係塞晒嘅，8、9成，我覺得都好合理啊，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個人咧，其實就係有一個好明顯嗰啲嘅即係心絞痛嘅症狀就係正頭先我講嗰啲啦。平時我行得快冇問題，上3、4層樓梯好濕碎啫喎，我都唔係好老啫，60歲，我又未退休，咁點解呢排體能咁差咧？咁點知咧？原來一照咧就係咁啦咁佢咧就成日呢一個嘅，因為翻工都係遲出門口嘅，成日都要趕去搭車，一趕去即係車嚟啦，想追車啦，哇唔掂啊！呢度好矮住唔舒服，呢一個嘅都唔係一次喎，幾次都係咁喎，咁所以就覺得唔對版啦佢停低唞一陣，佢係話冇事嘅，又唔係日日都係咁喎，唔行唔成冇嘢喎，坐喺 office 做嘢冇問題嘅喎可能年紀大咗嗰個嘅體能差，咁其實咧唔係咁簡單。咁所以嚟講咧，尤其是你之前唔係咁噶嘛，短短3、2個禮拜或者係1個月之後出現啲咁嘅問題咧，千祈唔可以忽視，因為咧呢啲好大機會係冠心病，同埋如果你咁短時間出現啲咁大問題，追下車已經係咁啦，行翻10分鐘、8分鐘已經係唔舒服咧，呢啲如果真係心血管有事，通常都係好嚴重嘅。如果你幾個月先一次嗰啲咧，咁嗰啲就我哋又覺得即係穩定好多，但係你短時間出現一啲典型嘅症狀咧，大家就要小心。希望我冇講錯，因為馮醫生係通波仔專家咁佢見呢啲心血管病咧，就即係肯定多過我哋。咁咧就嗰個嘅呢個病人咧，我哋後尾幫佢驗血，咁發覺咧，哇！原來個膽固醇爆晒燈嘅，個總膽固醇9.9咁就一般人嚟講咧，如果你睇嗰啲即係驗身啊，去化驗所做啲 body check 咧，話膽固醇幾多先合格啊？通常係話5.2以內啦，咁佢係9.9，即係差唔多一個 double 咁但係其實我哋咧着眼點咧好多時咧就係一個低密度膽固醇嗰度，即係個壞膽固醇因為呢個壞膽固醇係一個我哋做研究成一個指標俾我哋參考。點樣先至叫係高？點樣先叫合理？點樣先叫做係理想咁就話即係普通人，我哋要求係幾多度咧？我哋其實咧好多時同個病人講咧，就係你集中睇個低密度膽固醇咁就嗰個總膽固醇，因為佢又有好多因素影響高密度膽固醇個度數都會影響。咁所以咧高密度膽固醇有少少保護作用嘅咁但係最影響我哋血管就係個壞膽固醇咁所以咧我哋好多在意就係個低密度膽固醇，即係個壞膽固醇嘅度數點。呢個大嗰個嘅病人咧個壞膽固醇度幾多啊？睇唔睇到啊？
7.2，非常之高啊，7.2。咁所以嚟講咧，就一個係非常之嚴重嘅高膽固醇嘅情況。佢嘅三酸甘油都係偏高啲嘅2.4啊。咁如果你話即係比較理想，當然能夠控制到1.7，我哋覺得最好啦。同啲病人講2.4係偏高少少，但係其實影響心臟血管咧，目前最重要就係個壞膽固醇啊。咁如果有一啲嘅即係大家有留意啲健康資訊啊，咁可能留意到咧有啲即係國際指引話，喂，你個壞膽固醇如果係高過5咧，都即刻要食藥㗎啦。咁佢咧而家已經係7.2啊，咁所以咧就嗰個嘅佢心血管有頭先咁嚴重嘅閉塞一啲都唔出奇。咁但係有冇得睇嘅咧？梗係冇啦，點睇到啫？你眼睇唔到嘅膽固醇嘅度數幾多喎？當然有啲人咧可能有啲表徵嘅。尤其是一啲家族遺傳膽固醇高嗰啲咁我讀書就唔係好叻，不過隱約記得以前好似聽講下，如果你眼皮好似有啲黃黃地一笪笪嗰個嘅即係手臂手踭嗰啲，好似一粒粒譬如油脂粒嗰啲咧咁就小心啦咁就嗰個老師話嗰啲咧，就可能嗰個嘅係同你有啲遺傳性膽固醇高有關，或者膽固醇真係要驗一驗，但係唔係一定代表你驗出一定好高我哋都見過咧，有啲病人咧話，喂，醫生，喂，我呢度好似有啲膽固醇即係斑喎，咁就嗰個嘅幫我驗一驗啦。驗咗又冇嘢嘅喎咁但係嚟講咧，就有陣時你亦都唔可以靠呢啲去話俾自己聽你個膽固醇高唔高，最實際就驗血。咁我哋其實嗰個嘅膽固醇點樣先叫理想咧？咁其實點樣可以即係保持一個理想嘅水平？我哋減低或塞血管嘅問題咧，係因為塞血管咧。唔係純粹你行得快、行得急、心口翳、心口痛咁簡單，影響你嘅體能，係因為呢樣嘢都會猝死嘅，有機會死亡嘅死亡咧嗰個嘅你平時發作你唔死得嘅，你最多唔舒服嘅啫。但係問題咧，有陣時一發作嘅時候咧，佢係成條血管突然間閉塞，急性心臟病發，咁成條血管即時冇血到，下游嘅心臟肌肉就會有機會即時壞死。咁如果佢壞死得嚴重，個心就咪泵唔到血咯。同埋咧，佢突然間閉塞嘅時候，亦都會出現。有機會係急性嗰啲嘅心律不正，而呢啲亦都會猝死嘅即使你唔死，救得翻，咁你嘅身體咧都呢一個會好弱㗎啦，因為你個心臟會受到大部分嘅損害，而心臟損害嘅時候，泵唔到血，泵得唔好就出現心臟呢一個衰竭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問題咁所以咧點解我哋心臟病我哋咁重視，或者大家知道點解咁重視因為佢會死得人啊嘛同埋唔死咧救翻生咧，佢都可能好多後遺症嗱咁我哋咧控制膽固醇咧，或者要求膽固醇咧，因人而異嘅。你個危險因素越高，或者你係屬於高危一族咧，咁大家好合理理解，咪一定要控制好啲咯，係嘛你相對嚟講低風險嘅，咁咪唔需要話咁嚴謹、咁誇張咯咁但係我哋點樣先叫咩高風險啊？咩叫低風險啊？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如果你有心臟病，通過波仔，或試過心肌梗塞，做過搭橋，試過中風，咁你呢啲就唔係高風險，好高風險啦，係嘛？咁而家根據呢個咁嘅國際指引咧，你咧就應該要降你個壞膽固醇咧，去到起碼1.4。好啦，冇咁差啦，咁就嗰個，但係你都唔係話即係冇風險喎，你稍為輕一級低一啲嘅啫。咁就嗰個嘅，譬如話你嗰個嘅即係有呢一個嘅膽固醇高嗰個嘅即係血壓高之餘咧，你嗰個腎又唔係咁好或者你呢一個嘅糖尿時期都有好多10年8載啦咁呢啲咧，我哋都叫做係一個高風險人士咁呢啲咧，你都希望咧，或者我哋都要求咧，你起碼將個壞膽固醇降到1.8。咁或者你照出嚟啲血管，都有少少問題喎，但係又唔係好嚴重又未去到呢一個嘅即係5-6成嗰啲，咁就嗰個而家好多人咪照 CT 係嘛？咁照 CT 心血管電腦掃描，有啲鈣化㗎咯喎，濕濕地喎，但係又唔係好差啫。咁我哋咧就一定要控制個膽固醇咁就嗰個嘅，咁我起碼都要個病人起碼都2.6以內，但係如果你理想啲咧，最好就降到1.8咁就嗰個嘅，咁如果你嗰個嘅風險冇咁高，咁就嗰個嘅我哋譬如話即係啲輕微糖尿病，糖尿嘅時間又唔係咁長，咁咧呢一個風險相對嚟講就冇咁高啦，你就可以去到2.6保持個壞膽固醇2.6咁就嗰個嘅，咁如果你再低啲風險或者乜嘢都冇嘅，咁就嗰個嘅
你嗰個又冇高血壓，又冇糖尿嚇，又唔食煙，嗰個嘅又做運動，家族又冇人有心臟病咧，我哋一般正常健康人咧，最好都保持個壞膽固醇3啊。咁所以咧，不同人咧要求個壞膽固醇係唔同嘅。咁就嗰個膽固醇幾多先合格，因人而異。好多人咧成日都問，咁個膽固醇高唔高？咁就視乎你係屬於乜嘢風險類型嘅人士啊。咁就嗰個嘅簡單講一句，健健康康嘅人，你可以 keep 到壞膽固醇3已經 OK。咁如果你係呢一個嘅，即係有啲少少風險啦嚇，咁就嗰個嘅我哋都希望你 keep 到2.6以內嚇，或者譬如話簡單講糖尿嚇，但係你唔好深又唔係好長時間嘅嚇，咁啊2.6都 OK。咁但係咧，我哋糖尿時期耐嘅咯喎嚇，糖尿控制得唔係幾好咯喎嚇，你嗰個腎又好似有少少嘢嘅咯喎嚇，咁就嗰個嘅同埋你電腦掃描照出嚟都開始有啲問題喎，最好咧就再低啲去到1.8，通過波仔啊！死過翻生啊！中過風啊！通過唔止一次啊！又做過搭橋啊！咁咧就一定要再低啲，去到1.4啊！同埋咧，而家亦都有一啲嘅即係新嗰個嘅趨勢，我哋會係即係都知道有一個叫脂蛋白 A 呢一個嘅指標。呢個脂蛋白 A 咧就係一個遺傳基因影響你個身體嗰個物質個度數。咁其實咧都係屬於膽固醇血脂嗰類嘅一個嘅分子嚟嘅。咁我哋見到嗰啲研究話俾你聽咧，如果你嗰個嘅脂蛋白 A 都好高咧，其實你日後有心臟病發嘅風險都高好多。咁所以咧，如果你會考慮或者你驗埋呢個脂蛋白 A，發覺佢又好高咧，咁咧你可能即係嗰個嘅將你嗰個嘅即係風險因素咧係再上升一級㗎啦。啊，咁就嗰個嘅咁呢一個咧就嗰個嘅暫時咧就我哋都好多時都會考慮去 check 埋呢樣嘢。咁一生人可能驗一次就夠，因為呢個遺傳基因影響又唔會成日轉嘅嚇。咁但係如果你呢一個嘅脂蛋白 A 又高，你個壞膽固醇又高咧，可能我哋就更加應該嚴格控制好呢個膽固醇，從而避免咧日後你出事嗰個機會。好啦，咁但係係咪一驗到膽固醇高就即刻要食藥嘅咧？啊？咁就嗰個嘅，好似呢個病人咁咧，佢第一次嚟揾我咧，就係啱啱做咗驗身，發覺咧，哇個膽固醇都好高喎，幾多啊？7.3總膽固醇，壞膽固醇係偏低啊，0.78。但係咧最誇張咧就三酸甘油27.8喎，啊27.8係好高喎。咁就頭先講啦，就嗰個嘅最理想啊1.7以內啊嘛。啊27.8係好誇張啊，高幾多倍啊？啊我都唔識乘啦。咁就嗰個嘅大家心水清嗰啲可以計一計。咁但係嚟講咧，我就都冇即刻叫佢食藥。點解咧？因為有陣時咧，你都唔知個病人去驗血之前食過啲乜。啊會唔會之前嗰晚打完邊爐啊、麻辣火鍋啊，跟住呢一個第二朝呢個未瞓醒啦，出去走去抽血咧，都唔出奇嘅喎。啊同埋咧，有陣時咧你驗血咧。嗰個尤其是三酸甘油呢啲咧，好視乎你戒口嗰個嘅即係時間有幾長啊。咁就嗰個啦，好多時我哋典型去驗膽固醇血脂，要叫人戒空肚去驗噶嘛嚇。我趕時間翻工，邊有時間空肚啫？立個呢一個麥當勞漢堡包，即今日走去驗咯，應該都係差唔多嘅啫嚇。咁有陣時就出現嗰個嘅好大嗰個嘅即係數值嘅唔同啦嚇。咁就嗰個嘅咁，所以咧我叫佢喂，你不如嗰一個禮拜到再驗多次啦嚇，咁就嗰個嘅你呢一個嘅會唔會係即係飲食方面影響咗咧嚇？同埋你會唔會飲好多酒㗎？因為飲酒咧其實都好影響呢啲三酸甘油啊嗰啲度數嘅嚇。好啦，咁一個禮拜之後10日到啦嚇，咁啊呢一個再驗啦。咁咧佢嗰個嘅總膽固醇咧就由7.3落到去5.7，冇食藥㗎佢。咁就嗰個嘅但係嗰三酸甘油咧，就由27.8落到去5.5，爭好遠咯喎，係嘛？咁所以嚟講咧，就嗰個嘅似乎咧，就嗰個嘅可能即係同佢嗰幾日嘅飲食啊，我覺得會有一定嘅關係。佢都冇食藥，你唔係話食藥幫佢啦。你做啲咩身體嗰啲嘅即係運動啊嗰啲，都唔會即刻一聲講到咁多啩。我諗咧飲食方面可能影響會大啲啊。咁就嗰個嘅而佢壞膽固醇咧。今次就出到嚟啦！嗱，點解上次出冇俾個壞膽固醇嘅度數咧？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壞膽固醇咧就嗰個嘅係計算出嚟嘅，啊，佢亦都可以直接量度到出嚟。咁但係咧就嗰個嘅，如果係計算出嚟嘅方案咧，你個三酸甘油太高，佢計唔到嘅，啊個程式係計唔到。咁所以咧有陣時佢就唔知個壞膽固醇嘅度數。但係當然你可以我直接量度咪得咯，得冇錯，你可以直接量度，咁就唔會受制於呢個三酸甘油個
度數而影響到個結果嚇。咁就嗰個嘅咁跟住咧。佢出咗呢個報告之後，似乎就即係低翻好多啦嚇，咁就嗰個膽固醇個壞膽固醇都唔係太差2.5，係個三酸甘油就係高啲咯5.5咯。咁就嗰個嘅咁我都冇即時開藥俾佢，我咪叫佢嗰個嘅繼續食繼續呢一個嘅控制下飲食嚇，唔好食得咁肥膩嘢嚇，嗰個嘅健康啲。多啲食魚啊，雞肉啦，唔好食皮啦，紅肉嗰啲食少啲咯，豬肉啊、羊肉啊、肥牛啊嗰啲食少啲啦，打邊爐就麻辣火鍋嗰啲就冇咁多啦，咁就嗰個清啲嘅湯底咯，咁就嗰個嘅你呢一個嘅油炸嘢啊、罐頭啊嗰啲唔好食咁多，咁咧跟住咧就過多呢一個嘅幾個月再驗，咦又好啲咯喎，膽固醇咧喺冇食藥之下咧由5.7落到4.4。咁就嗰個嘅個壞嗰個咧，都由2.5落到1.8。咁而嗰個三酸甘油咧，又再有啲改善喎，由5.5落到4.8。咁所以咧有陣時咧，膽固醇高都唔係話咁驚話即刻要食藥嘅。咁就嗰個亦都即係有啲人咧，我哋可以即係生活習慣方面去改變。咁咧有陣時都會改善到落嚟。咁當然就要靠大家啦。咁就嗰個嘅，即係我哋講10次8次，大家你都唔做都冇用嘅嚇。咁有啲人當然都要配合食藥嘅嚇，尤其是你係啲高風險人士，咁就嗰個嘅咁膽固醇藥一定係有佢嘅作用。咁同埋咧有陣時咧，你唔好話淨係諗膽固醇高塞血管，但係三酸甘油太高都有啲問題。佢唔係一定純粹塞血管，但係佢可以引起一個好即係致命嘅危險，就係急性胰臟炎。因為急性胰臟炎咧，胰臟大家知係一個身體嘅器官就係分泌胰島素喺我哋個肚後邊嗰啲嘅地方。有陣時喺急性胰臟炎咧，嗰個病人咧突然間肚痛肚痛咧嗰個嘅佢又唔係胃痛啊，唔係膽痛喎有陣時痛到背脊嚴重嘅可以呢一個缺水啊，令到器官即係衰竭要深切治療部，甚至乎醫唔到要死嘅咁呢啲咧都係好嚴重嘅後遺症咁所以三酸甘油有陣時太高咧，唔係我哋最擔心嘅影響血管塞，係可能影響嗰個嘅即係急性嗰個嘅胰臟炎，而呢啲亦都係有生命危險。好啦，喂，咁我哋點知個膽固醇嗰個嘅谷驗咗出嚟？咁點啫？咁我使唔使食藥啫？醫生我哋又唔係糖尿病啦，咁我又唔係呢一個嘅即係嗰啲通過波仔，又冇中過風，又冇做過搭橋啊，放過支架，咁我點知道其實我值唔值得食膽固醇藥咧？咁其實咧，我哋嗰個嘅膽固醇嘅度數幾時要考慮食藥咧？其實我哋亦都會睇下你究竟未來嗰10年嗰個心臟病發啊、中風嘅風險幾多。咁呢啲國際有晒做過好多研究嚇。咁如果你未來嗰10年嗰個嘅嗰個計算出嚟，哇！原來你一個心臟病發咧、中風風險係好高嘅嚇。咁嗰啲梗係要食啦嚇。你又希望食藥嗰個話，醫個膽固醇就係避免呢啲情況發生啊嘛。咁如果你計出嚟都好低嘅，咁啊即係風險唔高，咁就嗰個就可以未必需要食藥住啦咁啊繼續控制下飲食咯，繼續觀察住你個膽固醇嘅趨勢咯同埋睇下你個血壓啊、血糖啊嗰啲有冇變化啦因為咧呢啲有變化咧，你年紀又大咗咧，個風險因素就風險嗰個計算就唔同噶咯咁就所以我哋都要定期去睇住有冇咩嘅變動。咁國際其實都做咗好多研究不論歐洲又好、美國又好佢都有一啲嘅即係方法去幫你計算出嚟咁有陣時咧，用你嗰個嘅性別啊、年紀啊、總膽固醇、壞膽固醇啊、好膽固醇啊呢啲有冇食煙等等咧，可以幫你去計到出嚟嘅咁就嗰個嘅咁而我哋即係亦都好方便啦。而家手機程式可以下載一啲即係呢啲咁樣嘅即係計算嗰個嘅方法咁你咧就嗰個咪因應入翻你嗰啲資料咁就嗰個典型嘅就入翻你嘅年歲啦、總膽固醇嘅度數啦、好嘅膽固醇幾多、你個血壓幾多、咩性別啊、種族啊、有冇食緊血壓藥啊、有冇糖尿啊，同埋有冇食煙，撳個掣，跟住咧佢就話到俾你聽噶啦。嗱，好似呢個病人咁咧，62歲，真係病人嚟㗎。咁咧總膽固醇7.1，嗰個嘅好嘅膽固醇1.12，佢個血壓咧就都係高少少啊，就係介啲142。咁咧就嗰個男性佢就冇食煙，咁就嗰個嘅有食煙啊，冇糖尿嗰個亦都冇食緊血壓丸嘅。原來計算出嚟咧，呢個病人啊，嗰個未來嗰10年啊，個風險係24.9% 24.9% 唔少嘅喎咁就嗰個嘅呢個我哋係界定係一個高風險人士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佢嗰個嘅即係呢啲嘅因素持續、水平持續，你食唔食藥咧？
你自己衡量啦。如果係我一定會食啦。咁就嗰個嘅仔細老婆仲亂嘅而家，咁所以咧你呢個要醫你咧食藥咧，其實唔係害你，係希望保護你屋企人。你如果一個屈尾十走咗，邊個養屋企啊？冇人養屋企噶咯，屋企人仲要幫你辦身後事喎，造成有負擔喎。可能一家經濟支柱冇咗，人哋都唔知去邊度住，樓都未供完。細路仔可能呢一個嘅讀緊呢一個啲直資都冇錢交學費，咁就好大件事啦。咁所以而家醫病咧，唔好話自己咁自私逼你食藥，但係問題咧，而家我哋覺得係一個責任嚟嘅。你醫好你自己咧，你就保護成家人。如果唔係咧，害到係你屋企人。你自己走咗，你成日大家都覺得好風涼嘅，走咗咪走咗啦，死咗仲好啊，咩都唔使理，係咪走得舒舒服服最緊要？問題有陣時你走得唔舒服啊嘛，你唔係一定舒服咁走啊嘛。你瞓覺嘅時候猝死咗，你就好似好舒服，但係隔離嗰個都唔知喊幾廿年跟住佢有抑鬱症喎，跟住屋企人讀書生活嗰啲點算咧？真係同埋有陣時咧，話俾你聽，我哋死咧。唔係話你想死就死，有陣時想死都死唔去咁就吊住條命就仲死咁就嗰個嘅呢啲大家都可能聽過啦去到呢一個嘅送咗入醫院救翻不過植物人跟住仲係插住條喉幾年又要餵喉咁樣，咁呢啲唔係好事嚟㗎。醫生咧都唔想見到咁係嘛，咁就嗰個嘅病人家屬更加唔想見到咁，病人本身咧可能佢都唔想咁樣咁但係問題有啲嘢你控制唔到，心臟病亦都唔係話死就死，亦都唔係死得好舒服，唔一定嘅咁所以最好咧，我哋就避免咗出事啦，避免咗出事，咁咪大家都開心咯政府又唔使咁多錢啊嘛，最緊要。好啦，咁講咗咁耐咧，我諗大家都有個概念啦知道膽固醇影響啲乜咁同埋咧就嗰個嘅咁我哋點樣去評估，即係你個膽固醇究竟係咪真係咁差，需要食藥咁就嗰個嘅咁如果真係咁差，啲血管真係塞咗，咁都有得醫最緊要而家有啲嘢我哋有得醫嘅啫咁就有得醫就唔使咁驚同埋最緊要大家肯面對去醫咯，因為有啲人真係有事都唔醫噶嘛或者唔肯接受咁我哋最簡單，如果你話真係心臟血管塞咗，其實我哋可以好多時用藥去醫嘅唔係話個個塞咗一定要通波仔除非係兩種情況嘅啫。第一就係急性心臟病發或者作急性心臟病發，咁嗰啲咧通常血管都係塞得好緊要。如果急性心臟病發講緊咧，啲血管可能完全堵塞㗎啦，啲血塊凝固咁咧就嗰個你唔即刻去通咧，佢就真係會死㗎啦個病人或者一啲係去作發作，但係佢未去到咁嚴重咧，嗰啲應該要通咗佢如果唔係咧，你真係嗰個完全閉塞嘅時候咧，嗰個嘅個風險好高咁但係好多時我哋唔係呢啲㗎嘛，係咪唔係呢啲嘅時候咧？喂，我好似頭先嗰個病人咁，有陣時你真係可能覺得有啲唔係好自在喎，行快少少有啲唔舒服，停一陣又冇乜嘢做電腦掃描真係原來條血管窄咗5成6成甚至乎7成，咁呢啲咧我哋都可能要考慮通，但係咧亦都有機會可以食藥控制到嘅咁就嗰個有陣時，如果你唔係好嚴重，咪食藥控制咯。食藥控制乜事都冇嘅時候，咪繼續食藥咯。因為你通完波仔係咪唔使食藥啊？大家知唔係㗎嘛，都要食㗎食成世嘅喎咁但係如果你呢一個食藥控制到，咁你冇乜必要去再做手術啦你通翻條血管係咪代表即係一勞永逸咧？唔係咁就通條血管咧。唯一可以減低你即時生命危險就係你急性心臟病發嘅時候。如果你係啲慢性嘅冠心病咧，其實好多研究話俾你聽，你初頭食藥去醫住先，同呢一個即刻去通波仔，其實分別唔大嘅。除非你係一啲好高危嗰啲啦好似頭先嗰啲，行快少少追下車已經頂唔順啦但係我平時都有跑開步嘅，咁嗰啲對佢影響好大，咁佢可能通波仔更加直接或者你見到個電腦掃描，佢唔係塞咗7成8成，佢就嚟塞晒，剩翻條。呢一個嘅即係罅隙塞咗9成9嗰啲，咁嗰啲咧我諗就嗰個嘅就即係盡快通咗佢就穩陣咁所以咧有陣時嚟講咧，就我哋點處理亦都係即係不同嗰個病人、不同嘅個案都唔同，但係咧大家有一個嘅概念就係你一啲所謂急性冠心病就必須要盡快通波仔，慢性嘅亦都可以考慮藥物治療先除非一啲特殊嘅情況，我哋覺得藥物治療嗰個嘅即係作用
可能冇通波仔咁好，或者嗰個嘅症狀嘅改善，通波仔好多時都好啲。但係如果你嘅症狀好輕微或者冇症狀，咁嗰啲咧純粹係做檢查，見到話血管有窄咧，咁咧不妨我諗值得考慮食住藥先嚇。同埋有陣時咧做電腦掃描咧，大家知啦，有都聽過好多啦。電腦掃描話喂塞個7成8成喎，點知話要通波仔，跟住醫生檢查咗唔使通喎，唔係塞得好多啫喎嚇，4成啫喎。咁大有人在㗎，因為電腦掃描亦都有佢一定嘅限制。照嘅時候，你唔會太緊張，心跳太快啊！人哋要你吸啖氣，忍住10零秒鐘唔好唞氣，你做唔做到呢？咁呢啲都會影響個影像嗰個嘅結果。啊，影像照得唔清晰，醫生判斷咪唔準咯。啊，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電腦掃描咧，有陣時咧嗰個病人個血管咧鈣化都好緊要嘅。啊，鈣化都好緊要咧，有陣時咧，我哋判斷嗰個地方收窄嘅幅度咧，好多時喺電腦上面係一個死穴嚟嘅。啊，因為光層層遮住晒，你光層層喺邊皮就冇問題。我哋見到個血管空間亦好暢通，十居其九都冇緊要。但係如果嗰個嘅膽固醇嘅斑塊係鈣化晒，個光層層遮正就喺個血管中間咧，我哋就好難判斷得到究竟佢係咪真係咁嚴重。啊，定係咧嗰個嘅因為個鈣化嗰個嘅問題，而令到咧嗰個嘅即係放大咗個血管個狹窄嘅程度。啊，咁所以咧有陣時就喺手術室同嗰個電腦掃描嗰個結果咧就相差好大。啊，咁呢個唔係寫報告嘅醫生寫錯，啊係因為呢個電腦掃描呢個科技佢本身有一個一定嘅限制。啊，咁就當然有陣時我哋唔知嘅時候，最直接咪去導管室去做個導管去知道咯。啊，或者我哋都可以配合一啲其他功能性嘅測試。啊，譬如話第一了解下你有冇症狀先啦。嚇，同埋你嗰個嘅做運動有冇影響啊？我哋亦都可以考慮用跑步機啊、磁力共振啊、一啲呢一個嘅加壓超聲波等等去睇下你個血管嘅血嘅流通量有冇問題。如果全部都合格正常嘅，你又冇乜明顯症狀，可能根本上電腦掃描高估咗嗰個嚴重性。啊，咁就嗰啲就未必需要去通波仔。要通波仔亦都唔係複雜嘅，而家咁就嗰個嘅，因為其實就嗰個都係一啲微創手術啊。咁就嗰個嘅好多時咧，如果你本身呢一個嘅，即使而家我哋80歲啊嗰啲，其實都好多時都會去即係都唔係話做唔到嘅。咁啊，因為而家香港人越嚟越長壽啊，80幾歲其實好普遍，90歲都係好醒目，周圍行去飲茶啊。咁就係咪呢個年紀就限制咗我哋唔做手術咧？唔係，因為你平時喂80、90歲我都同去晨運行山嘅，而家我想去晨運行山，我落街買餸我都唔得。咁我冇人同我住喎，個個都移晒民嘅。咁我呢一個嘅邊個照顧我啊？啊，咁嗰啲我哋都應該要做。咁就因為而家個時代唔同咗。年齡考慮唔係最重要，反而就係你本身嗰個嘅人嗰個嘅整體個健康狀況同埋我唔做對你嘅影響有幾大。藥物可唔可以輔助到？咁呢啲都係我哋嗰個嘅考慮嘅因素。最緊要點解我哋要做呢？但係希望第一幫到你解決你嘅症狀，等你唔會咁辛苦，唔會影響你日常生活，唔會呢有陣時呢一個嘅即係行翻工，我行嗰段路想趕時間搭架車我都唔得，成日都要遲到。咁就嗰個或者我落街要買餸真係，但係我而家買餸我都好辛苦。咁呢啲唔得噶嘛，社署可以送飯啫，但係有啲人都想自己落去揀下條魚邊條靚啊咁樣噶嘛。咁我哋通波仔其實都可以做得嗰個嘅效果好好，同埋亦都可以好多時喺安全情況之下，除非你係急性心臟病發嗰陣時咧，風險就高啦。咁所以你千祈唔好等到嗰啲咁嘅情況。即使血管塞咗90%咧，其實通波仔都好大機會係通得翻。咁就嗰個嘅，咁呢個圖咧就係嗰個嘅做之前同未做完之後嗰個分別。咁我哋放咗支架之後咧，個血管咧就平滑翻，個血管個空間就通暢，血液流通量正常嘅時候，咁佢就冇咗嗰啲嘅問題。當然要配合食藥啦，通完之後都要食藥，唔係話一勞永逸。咁但係你真係要去到通，你唔通呢，咁就諗住仲係繼續食藥控制呢，嗰個嘅即係一定會出事。好啦，咁就嗰個嘅，咁我哋頭先講過咁多嘢啦，我哋都未講，喂，如果膽固醇高嗰啲，我哋真係想減低個風險，我哋點醫啊？嗱，咁頭先都講啦，戒口飲食啊、運動嗰啲一定係有幫助。咁就嗰個嘅主要就係紅肉啦。大家知啊，肥豬肉啊、肥牛啊呢啲肥嘅嘢你都知道應該避免啊，油炸嘢。咁
咁雞 OK 啦，就係最好唔好食雞皮啦。魚啊冇問題嚇，生果蔬菜 OK 嘅嚇。咁就嗰個嘅，你話你呢啲西芹汁啊、黑木耳啊嗰啲降幾多，我唔識啦嚇。咁嗰啲就嗰個嘅，可能你要話翻俾我聽。咁就嗰個，但係我哋又唔反對病人你食呢啲嘢嘅嚇。咁就嗰個嘅，但係咪真係有效？咁我哋可以有一啲客觀嘅數字，第時可以比較到咯嚇。咁喺我嚟講，我就係識西藥嘅啫嚇。咁就嗰個嘅，咁西藥亦都用咗好多年啊。咁亦都係即係持之有效。咁當然西藥亦都唔係萬能。亦都有啲人嗰個效果未必咁好，或者咧有啲人可能真係受唔到有副作用。咁但係唔代表中藥冇副作用嘅喎。中藥以前都新聞都講過啦，有啲人都係食死㗎啦，係嘛？有啲腎衰竭都有啊，同埋有陣時亦都有啲唔知點解混合咗雜質嘅，咁就嗰個嘅。咁所以嚟講咧，即係大家都要小心咯。咁我哋最常用降膽固醇嘅藥咧，就係即係主流就係他汀啦。咁就嗰個嘅大家都知啦。咁就嗰個嘅好多不同嘅牌子啊，不同嘅廠啦，有正廠有副廠嚇。咁就嗰個嘅喺政府又有，喺私家亦都係好常用。咁呢個他汀嗰個作用咧，就係將你嗰個嘅即係減少肝嗰度製造嗰個嘅壞膽固醇啊。咁就嗰個嘅咁壞膽固醇嗰個嘅降低嘅時候咧，你嗰個嘅即係第時你心臟病發啊嗰啲嘅風險咪降低咯。咁我哋要食幾大嘅劑量咧，就好視乎你本身嗰個嘅個風險因素係幾高，你係屬於乜嘢級別嘅風險人士。我哋希望將個壞膽固醇降到幾多，同埋咧你未食嘅之前，你嗰個壞膽固醇本身係高成點啊？呢啲就會影響我哋醫生開藥嗰個嘅劑量嚇。咁就有啲人話從小慢慢試下先啦嚇，陰啲，咁就嗰個都唔得，都唔係唔得嘅。咁但係有陣時都係高風險，或者心臟病發完，大佬你個膽固醇呢一個壞膽固醇，好似頭先我個病人咁7點幾，咁就梗係要早啲快啲去控制好，咁你又令到個心臟血管穩定啊嘛嚇。咁如果你話仲要係呢一個死牛一邊頸，我唔制啊，我驚副作用啊，由最細劑量慢慢加大咧，咁你自己就揾死笨。醫學上咧，我哋知道咁樣嘅方向唔係一個理想嘅做法。咁所以有陣時咧，治重病咧，梗係落重藥㗎啦，冇辦法嘅。咁但係嚟講，醫生就會判斷究竟你係需要用咩嘅劑量嚇。我諗就病人就自己就唔識去衡量。咁呢啲咧，你都係交翻俾醫生嚇。咁就嗰個嘅咁膽固醇藥其實嗰個副作用多唔多咧？嗱，一般嚟講咧，如果你食咗冇敏感咧，我話俾病人聽，就繼續食啦。咁除非你真係呢一個嘅話食咗一排之後，哇點解眼又黃啊，小便又好似茶咁深色啊，成日都冇胃口啊，啲手嘅肌肉好似冤痛啊，上樓梯擔隻腳好似都行步路都有啲艱難咁。咁呢啲一定要出聲啦，因為呢啲咧可能係真係膽固醇藥引起肝炎啊或者肌肉發炎嘅情況，但係機會咧其實好少嘅，講緊嘅單位數字嘅啫，10居其有都冇乜嘢，有啲人可以食咗之後你驗血。咁就嗰個嘅發覺個肝酵素有啲高，或者係嗰個肌肉酵素有啲高，但係預咗嘅，我哋話俾我哋聽係冇問題嘅。咁多年嗰個嘅研究，除非佢真係高出3倍過外，咁我哋就覺得應該要停啦。如果唔係咧，唔需要太過擔心。數字高咗啫嘛，你又冇咩唔舒服，咁就嗰個嘅冇問題嘅。咁就嗰個同埋有陣時呢啲數字都會高高低低，咁係醫生會監察㗎嘛。咁就嗰個有咩副作用，其實醫生知嘅。有咩副作用，醫生覺得可以接受。有啲咩問題，我哋要停藥。咁就呢個我諗可以交翻俾醫生處理。最大問題就係有啲人驚有副作用，就藥都唔肯食。咁到時咧就出事啦。咁就嗰個另外一類咧，我哋常用嘅咧就係膽固醇吸收抑制劑。咁咧就係呢一個咧就減少腸嗰度咧吸收膽固醇。大家知啦，我哋膽固醇咧。食嘢梗係會吸收到啦，但係其實主要都係喺我哋肝嗰度製造。咁不過咧，如果你用我哋頭先他汀希望去控制膽固醇，但係個效果唔理想，都唔達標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加埋呢個膽固醇吸收抑制劑，減少腸嗰度吸收膽固醇。咁你雙管齊下咧，嗰個控制嘅膽固醇效果咧就好好多啦。咁就嗰個嘅單靠佢食咧，你唔食他汀咧，又冇他汀咁好嘅喎。咁就嗰個嘅咁他汀嗰個嘅即係降幅肯定係好啲。如果你呢一個嘅純粹他汀控制得唔好咧，加埋呢個吸收抑制劑食咧，個效果就會好好多。你話加咗之後嗰個副作用會唔會多啲啊？我用咗咁耐，我又唔覺得特別多，我覺得都係差唔多。咁就嗰個嘅咁，但係即使係有副作用，其實亦都
好溫和，同埋你即使佢受唔到，咪停咗佢咯，停咗之後又冇乜嘢嘅喎嚇。通常呢一個嘅就好少話停咗之後有啲不可逆轉嘅後遺症啊，嗰個比率唔係話冇，好少啊。咁所以基本上其實全世界都覺得係好安全啊。咁同埋咧就大家知啊，或者頭先都講過啦，喂，膽固醇藥佢有機會影響啲肌肉發炎嘅喎嚇，大家可能都聽過，哇食咗之後咧隻手腳冇力啊嚇，真係驗血咧個肌肉酵素好高嚇，醫生都叫你唔好食。咁而家咧亦都有新一代嘅即係一個新藥啊，去避免咗呢個肌肉發炎啊，而控制個膽固醇嗰個嘅效果啊。咁呢一個嚟講咧，亦都係即係喺香港亦都推入咗呢個香港市場啊。咁所以咧，如果你譬如話真係受唔到膽固醇藥，因為個肌肉發炎啊、肌肉嗰個嘅副作用咧，而家亦都可以有新嘅藥可以去考慮啦。但係嗰個嘅降膽固醇嗰個幅度咧，就一定冇即係傳統他汀嗰啲咁強啊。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喂口服藥真係唔係好掂喎嚇，我又受唔到，用到最高劑量都唔掂嚇，都降唔到啦。或者食新口服藥我就呢度唔舒服，嗰度唔舒服嚇，唔係肌肉發炎啊，就有肝酵素高。咁仲有冇啊？有。咁我哋咧不過咧就要打針啊。咁就嗰個打針咧，其實咧就嗰個嘅唔係好複雜嘅事。咁因為咧呢啲針係打肚皮嘅啫。胰島素大家聽得多啦嚇，胰島素就嗰個嘅大家都知道用嚟醫糖尿病都好多年，咁都係咪咁多人打？全世界啲阿婆阿伯都係自己打嘅啫。咁而家呢啲膽固醇針咧，亦都係好簡單嘅，同埋佢都唔使日日打。咁就嗰個而家咧，基本上可能2個禮拜打一次，或者1個月先打一次啊。咁就嗰個嘅我哋咧，通常咧就嗰個嘅即係呢啲針咧，其實嗰個嘅都研究證實咧，佢好有效降低你嗰個壞膽固醇，從而咧亦都係換嚟乜嘢啊？減低你日後心臟病發死亡風險啊！咁所以咧，唔係話降低膽固醇咁簡單嘅，你死亡率係少咗嘅。咁我哋膽固醇藥亦都係個目的就係減少你嘅死亡率，唔係純粹降你膽固醇咁簡單。驗咗血，原來我都係一樣咁死法，咁都係死早啲咁冇用啦，係嘛？但係你用咗之後咧，你冇咁快死喎，啊可以延年益壽喎，話唔使再通多次波仔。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最重要嘅嘢。咁而呢啲針打完之後，其實十居其九好少有咩唔舒服，打個位好少痛嘅啊。咁就嗰個嘅咁，同埋咧嗰個膽固醇個降幅咧顯著好好多，呢個係顯著好好多。尤其是你個口服有啲降唔到嗰啲啊，咁就嗰個嘅，或者有一啲咧係家族基因遺傳唔正常而導致高膽固醇好爆燈嗰啲啊，咁呢啲咧就我哋係絕對需要考慮呢啲針啊。咁就嗰個嘅咁。醫管局都有啊，而家啊，咁就嗰個，不過你要符合某一啲嘅條件啊，先至可以開到啊。咁就私家當然亦都即係有啦啊。咁打其實就完全唔複雜嘅啊，咁就唔需要抽針啊，睇下個度數啱唔啱，咁撳落去跟住個肚皮，跟住撳個掣就得噶啦啊。咁就嗰個嘅簡單到你唔信啊，同埋應該唔痛嘅，真係唔痛嘅啊。打個病人會知嘅啊。不過有一隻咧，就嗰個嘅就。亦都係膽固醇針啊，咁咧就嗰個嘅佢嘅個機制有少少唔同啊，咁佢呢一個咧就透過呢一個嘅即係改變你一個嘅一啲叫 RNA 啊，呢啲核酸嗰啲咁樣嘅嘢，咁咧就嗰個嘅從而咧係令到你嗰個膽固醇係降低，咁就嗰個都係針劑同頭先嗰個針劑差唔多，但係呢一個咧係新嘅膽固醇針啊，咁呢個咧打嘅時候會有少少痛嘅真係啊，咁就但係接受到嘅啊，不過咧。佢就好處咧，就係半年先打一次啊！半年打一次就唔需要話2個禮拜或者4個禮拜打一次啊！咁如果你半年打一次，咪去醫生覆診嘅時候，幫我約支針啊，唔該啊！咁就嗰個嘅，咁個降膽固醇嘅效果都唔錯㗎啊！咁就嗰個嘅，而呢一個嘅當然啦，佢嗰個嘅研究出嚟嘅數據嗰個暫時就冇話之前2至4個禮拜打一次嗰隻膽固醇針咁多啊！咁但係嚟講咧，而家都有啲病人都唔使成日打噶嘛啊！咁你又半年打一次，嗰個膽固醇降幅又好，咁變咗嚟講亦都即係多咗人會考慮。但係呢啲針當然唔係平啦嚇。如果比對翻呢個藥物嚟講，首選如果藥物可以控制到，我哋都口服藥控制嘅。但係有啲人咧，你真係口服藥控制唔到，但係你又高風險。咁唔通你繼續保持自己個風險係提高咩？定係希望再控制好啲，避免再一次心臟病發咧嚇？咁就嗰個咁，所以有陣時點解醫生我哋會即係建議你真係喂考慮打針啦。好。
好啦，咁飲其他嗰個嘅即係老生常談嘅嘢都係嗰啲啦，多做運動啦，唔該嚇嗰個嘅即係。起碼嗰個跑下步啊、游下水啊、行下山啊咁就嗰個嘅唔好話行街買嘢當做運動屋企即係洗下兩件衫嗰啲，我諗運動量有限咁就嗰個嘅真係建議咧，就起碼即係最好咧，每日啦半個鐘頭9個字或者1個鐘頭都無妨㗎嗰個嘅緩步跑或者你真係話圍住個足球場或者呢一個嘅運動場或者啟德嗰度呢一個嘅行去幾個圈啦咁就嗰個心跳真係會加快㗎喎咁就嗰個唔係同隔離嗰個一路行一路講兩句嘢咁樣咁就嗰個我諗對嗰個身體健康就會好啲對個心肺功能都好啲咁就跳繩都得㗎咁就嗰個嘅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運動量嚟㗎。咁就當然每個人做啲咩運動咧，因人而異睇下你自己關節會唔會好辛苦嗰個嘅行兩步膝頭哥都痛都行唔到。咁呢啲就可能大家就要作出啲調整。咁就嗰個嘅咁當然香港人即係工作忙，有陣時要做運動，可能即係呢一個難過登天。咁但係講我哋都要講嘅咁就當係調劑下嗰個嘅即係呢一個生活壓力都好咁就嗰個嘅嗱，佢呢度話咧，洗車打粒45分鐘至60分鐘都係可以做運動嘅，都唔錯咁我唔知係咪真係咁得啦。咁就嗰個可能呢一個嘅當一個參考啦咁就嗰個嘅。不過我覺得即係通常我哋嘅病人，即係我哋都係叫佢做運動，咁就嗰個大家其實都知道大概係點咩一回事咁就嗰個嘅咁。好多時其實佢哋有好多人咧都即係越嚟越健康咁就嗰個嘅，尤其是屋企有啲有會所咁嗰啲，咁冇嘅話，附近可能都有呢一個嘅即係康文署嘅運動場咁嗰啲都可以做到運動啦上樓梯都得㗎喎平時唔好搭 lift 咯有啲人真係話俾我聽住15樓咁可以行15樓，我都覺得幾犀利。我行15樓都要分幾次，咁就嗰個嘅。但係你如果日日都係咁咧，其實都好嘅喎。喂，測試下你自己心肺有冇事，有心臟病應該都可以知道㗎啦你行咗15樓你都冇嘢咧，心臟差極有個譜差極有個譜唔代表佢冇事另外咧就係嗰個嘅盡量唔好食煙啦因為煙咧真係會有影響嘅咁就嗰個嘅尼古丁焦油嗰啲咁同埋你屋企人可能都唔想你食啦細路仔喺度嘅時候更加唔好同埋食煙亦都唔代表純粹影響心臟亦都會影響個肺功能唔好，第時你沖涼咧嗰個嘅條氣促都係好大件事咁就嗰個嘅。咁所以咧預防三高，咁就希望嗰個目的咧就嗰個嘅唔係話驗血好睇啲係希望個人健康啲、長壽啲，唔會咁容易心臟病，唔會咁容易中風。咁就嗰個嘅所以嚟講咧，我諗就嗰個希望大家了解多啲咧，就嗰個好好保養自己身體。咁就嗰個嘅多啲可以善用下呢啲社區嘅呢一個康健中心嘅資源啦咁就同埋我哋而家亦都有好多呢一個嘅香港心臟專科學院嘅一啲嘅即係活動亦都可以帶到好多資訊俾大家。咁同埋而家醫療嗰個嘅發展真係日新月異，同埋科學家亦都即係研究咗好多好有效同埋基本上好安全嘅藥物去幫我哋。咁就嗰個最緊要咧，就大家有陣時唔好話即係太過抗拒應該要醫就要醫要醫唔醫咁到時就大家出事啦。咁我講到係咁多，多謝各位。係好，咁請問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呢？係呢位女士先。係唔該。多謝多德峰嘅寶貴分享。有啲問題想請教翻多德峰㗎。個HDL 咧上限咧係幾多？因為而家聽講最近話個 HDL 即係個 high density cholesterol 咧去到某一個位高，其實都唔係咁好嘅。咁除咗個 low density 之外，咁另外咧就想請教翻咧 low density cholesterol 嗰個原材料就係 saturated fats 啦。咁 high density cholesterol 咧，其實佢嘅原材料係啲咩咧？即係雖然我哋知道就係話透過嗰個 aerobic exercise 可能就可以幫到手運走緊啲 low density cholesterol。唔知我嘅理解有冇錯？如果有，請你更正我，唔該。咁另外咧就想請教翻咧嗰個高密嗰個 high density cholesterol 個 low density cholesterol 咧就會導致呢個動物粥樣硬化啦。咁個 high density cholesterol 如果而家
最近話高得滯都唔好，其實佢個 mechanism 係點？係咪同樣都會導致動脈粥樣硬化咧？係啦，同埋想請教翻上下壓個 difference 咧，有冇一個理想個水平㗎？唔該。你教翻我好啊！HDL 呢一個嘅即係我又唔知道佢有一個嘅即係去到邊一個上限係唔好，我哋要降翻低嚇。咁就嗰個嘅我暫時都係孤陋寡聞嚇。咁我同啲病人就冇特別去討論過呢個問題。咁就嗰個嘅今次我都係第一次聽嚇。咁就嗰個嗱，不過咧。有陣時你高密度膽固醇嘅度數你控制唔到㗎，你嗰個嘅即係有啲人佢係就特別高啲，靚仔啲2嗰啲1.幾嗰啲，但係有啲人咧就偏低嘅0點幾0.7幾呢啲，咁傳統咧就係嗰個嘅高密度膽固醇咧，我哋係覺得有一個保護性嘅對血管咁就有少少抵消咗壞膽固醇嘅影響。咁你太低咧，反而又會增加你個壞膽固醇嗰個嘅即係個壞嘅影響咁就嗰個嘅我就真係唔知道而家話有個即係建議我哋個好膽固醇唔可以俾佢高到幾多，高到某個水平我哋要降低佢，同埋有乜嘢藥會降低，或者有咩方法可以降低個好嘅膽固醇嘅咧？我真係唔知喎。你不如話聲俾我聽啊！你可唔可以 elaborate 多少少？其實我因為咧我就係睇到啲資料係咁，但係咧我就喺邊度出嘅呢啲資料？有啲 online 就係 online 嗱 online 嘅嘢就嗰個睇下個可信性幾多喎。係啊，所以就係請咁你一啲即係正式嘅科學研究，定係 online 有呢一個嘅 KOL 講跟住呢一個乜大學呢一個研究證實啦等等乜大學研究證實嗰個嘅研究都係可以好參差千祈唔好話乜大學咁就嗰個就信晒呢一個我真係答唔到你。我想請問羅醫生，頭先講到咧嗰個腳咧就膽固醇高啦，引致腳痛啊。其實佢如果真係有中風嘅機會，響邊一方面係中風？係隻腳啊，抑或係個腦咧？個腳會你話頭先塞嗰個情況？呢一個都係好多人會問嘅問題。哇！我心臟血管塞會唔會中風㗎？嗱，講緊心臟血管塞心臟血管嘅啫。中風咧就係講緊腦血管塞或者腦入邊嗰啲嘅血管嘅問題，呢啲就會導致中風啦或者嗰啲嘅血管爆咗，咪導致中風啦。中風係講緊腦部啊嘛你嘅心臟嗰啲血管塞，你點會影響個腦啫？當然嗰個嘅有心臟血管塞咧。你嗰個腦嘅血管有問題機會都高，同埋有心臟病亦都係大家知道啦，中風機會亦都高咗嘅。但係咧最直接影響咧就係嗰個導致中風，就係你腦入邊嘅血管問題，或者頸呢度嘅血管嘅問題咁呢啲問題就會導致中風咯。你話腳嗰啲血管塞會唔會引起中風咧？佢塞咧就係導致嗰個腳嗰啲血管唔夠血道嘅啫，就會導致頭先我講嗰啲嘅情況啦，就係行路行得急、行得遠咧，小腿痛腳痛就唔會導致中風嘅。咁中風就係講緊腦同埋頸嗰啲血管。會壞死咧？如果你塞到會㗎，你嚴重嘅你諗下啦，心臟血管冇血道嘅心臟都會壞死啦，腳血管冇血道唔會壞死。問題就係你係一個慢慢咁樣壞死，定係急性咁壞死因為咧你嗰個嘅腳嗰啲血管塞咧，佢嗰個嘅咪即係啲血管唔夠到啫嘛。咁就嗰個嘅你長時間嗰個血都唔夠嘅時候，咁你嗰個嘅腳嗰啲嘅組織真係唔夠血道嘅喎。有陣時你損咗咧。佢嗰啲血液運行唔好，冇養分俾佢修補，咁咪越嚟越壞咯。咁就嗰個嘅同埋咧，你嗰個嘅真係嚴重會截肢嘅喎。有啲人切腳咧，好多時就係因為呢啲血管嘅問題。咁就嗰個嘅咁另外一啲就係糖尿病、糖尿足糖尿病咧嗰個神經線可能壞咗，佢整損咗都唔知，一路隻腳就損咗又發炎、細菌感染，你想幫佢醫都醫唔到啊，咁咪切咯。咁就嗰個頭先講啦，喂嗱，慢性嘅血管唔暢通，佢可以慢慢即係影響啦。咁但係咧，嗰個腳嗰啲血管咧，亦都有機會好似心臟血管咁，嗰個嘅膽固醇脂肪斑塊唔得穩定，有陣時爆裂開形成嗰個嘅啲血塊可能即係突然間塞住咗，或者血塊甩咗衝咗嚟下游血管，咁嗰個咪急性唔夠血道咯。咁嗰陣時咧，你嗰隻腳趾或者個腳咧就可能凍冰冰喐唔到嗰個冇晒血色，咁嗰啲就係急性冇血道，咁嗰啲你唔處理就會呢一個嘅真係又冇咗隻腳㗎啦。唔該，醫生，我想問下咧，因為做過2次東坡仔㗎啦。
但係咧個腳咧就好凍啊，直情咧係要夜晚一定要着襪瞓，如果瞓唔到嘅，問過醫生，醫生就話你着襪瞓到就冇問題啦咁樣。咁我應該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咧？通波仔揾翻通波仔專家馮醫生去解答下。不過嗱，即係咁講啦。嗱，頭先啊羅醫生講得好清楚啦。嗱，見通波仔其實我哋主要所針對個地方都係心嘅血管嘅問題嘅。咁就你話啊，點解通完個腳會凍呢？即係其實我直接咪諗到個關係。當然有啲可能性係間接都有機會嘅啦。譬如話，如果你腳做通波仔，有個影響下底血管，咁可能影響到。但係話而家嚟講，其實好多時我哋都做嘅時候都可能用手做多嘅，因為手做呢個病人嚟講，佢會舒服啲，同埋少啲併發症，少啲出血嘅問題。咁但係就問題就係因為個手血管會細啲咯，所以會難度高啲，同埋唔係個個適合嘅。有啲人嗰啲血管呢係兜晒圈，咁就做唔到。咁即係呢啲可能性。咁所以你話直接嚟講呢，就我哋好少聽有個直接嘅關係嘅。但係間接有個機會嘅，可能本身你啲血管腳嗰啲都有問題啦。咁所以亦都可能影響啲血管，所以有呢個咁嘅症狀。咁但係當然到最後點解，可能都要做啲檢查先可以知道，就好難一概而論咯。啊，羅醫生你補充下。有陣時咧就嗰個嘅都有啲病人咧，可能嗰個嘅即係未必話同嗰個通波仔有直接關係啊。我哋覺得嗰個機會率其實真係唔高嘅啊。咁就嗰個反而咧就係你本身個血壓會唔會都偏低咧啊？如果血壓低嘅時候，手腳可能真係冰凍啲啦，或者你有冇食嘅一啲藥？佢有咁樣嘅可能性嘅副作用咧，譬如話尤其是你有心臟病，有陣時咧我哋好多時仲會用一啲所謂 beta 受體抑制劑啊，嗰呢啲咧可以用嚟控制血壓、控制心率啊，同埋醫嗰個心絞痛嘅。呢一類藥咧，亦都好常見食咗手腳冰凍嘅啊，咁就嗰個嘅，咁呢個都要考慮咯嚇。係啦。我其他問題咧，係咁係。有位。醫生，我想問下，如果係冇食膽固醇藥，但係半夜小腿會係抽筋，咁會唔會係一個症狀啊？冇食膽固醇藥，小腿抽筋係咩症狀咧？肯定唔係膽固醇影響㗎啦，係嘛？即係會唔會係心臟病嘅症狀？係啦，會唔會係血管塞嗰個症狀？嗱，我諗呢一個嘅瞓覺瞓到半夜三更小腿抽筋咧，女性嚟講咧就好常見嘅。啊，咁就嗰個嘅，咁尤其是年紀有翻咁上下嚇，婆婆嗰啲咧，我諗就嗰個一定唔係罕有。咁就嗰個嘅，我覺得咧就嗰個嘅，即係你話血管塞咧，嗰個嘅尤其是腳血管塞咧，你瞓到半夜三更咁樣抽筋咧，我覺得機會唔多咯。啊，通常典型咧都係行路嘅時候行得遠啊，行得耐啊，嗰個嘅小腿就會揦住痛啊，你要停低唞下先好啲嘅。咁就嗰個瞓到半夜三更抽筋嗰啲，你問我，我覺得十居其九都唔關事啊。咁就嗰個嘅應該唔需要即係諗得咁誇張。同埋有陣時，我哋臨床檢查，其實你個血管有冇塞，我哋摸到嘅啊。我哋其實唔需要一定你做一啲好複雜嘅測試啊、掃描啊嗰啲。摸下用我哋手摸下你嗰啲嘅腳嗰啲嘅血管嗰啲脈搏嚇，嗰個腳背啊嚇、腳眼嘅地方啊、膝頭哥後邊啊嚇、兩個大髀嗰個腹股溝，我哋都知道呢啲血管有冇塞啊，咁都完全正常嘅，咁肯定唔關事啦，係嘛？咁啊唔好呢一個嘅即係諗得太多啊。而咁現場觀眾係。我想問下醫生咧，就係話個心跳得好快，即係間中。咁除咗食藥控制之外咧，係咪有個叫肺靜脈分離術比食藥更加好咧？你係講緊你有呢個心律不整，定係純粹你個人緊張所以心跳快啫？唔係緊張，即係間中心律不整咯。啊！如果你講解啲真係心律不正咧，當然而家都有啲所謂射頻消融術啊，呢啲嘅即係方案嚇。如果尤其是食藥控制唔到，就成日發作，咁就嗰個嘅。但係心律不正好多種嘅喎嚇，有一啲咧就嗰個叫室上性心跳過速，有一啲咧就心房顫動啊，咁就有一啲就心室嗰個嘅即係嘅心律不正。咁有不同嘅類型咧，個處理嘅方法都唔同。咁就嗰個嘅，咁所以咧一定要搞清楚。同醫生商量，你究竟係邊一類型嚇？係咪可以真係用一啲即係導管微創嗰啲嘅射頻消融術可以處理得到咯嚇？咁啊當然常見咧，
就嗰個嘅就係心房顫動，而家都係即係好常見嘅心律不正。佢好多時咧可能係間歇性發作，發作嘅時候咧心跳得快得嚟就亂嘅唔規則嘅。有陣時可能呢一個嘅即係134啊，或者甚至乎再快啲167都有咁就嗰個嘅，但係呢啲會導致中風嗰個風險會增加年紀大咗就越常見。咁而家亦都係有一啲所謂新一代嘅脈衝牆係嘛，脈衝牆射頻消融術咁咧就嗰個嘅比上一代一啲射頻消融術或者氣囊冷凍嘅消融術咧嗰個效果話可以好啲嗰個嘅風險又冇咁高。咁呢啲就屬於我哋心臟科裏邊一啲小撮更加呢一個嘅處理心律不正科嘅心臟科醫生嘅範疇咁呢啲嚟講咧，佢哋就可以即係幫你詳細研究去處理咯。咁另外有一啲就係嗰個頭先講室上性心跳過速或者英文叫 SVT， 簡單啲。咁就但係呢啲咧通常咧就比較後生啲嘅人咁就嗰個嘅後生女後生仔都好常見。突然間個心跳咧，哇！真係跳到係180200下都有嘅，但係佢跳得好規則嘅咁就嗰個呢啲又理論上就唔會對於中風。咁佢呢啲咧都係用一啲即係可以用呢一個嘅消融術去處理尤其是佢唔想食藥或者係嗰個嘅呢一個嘅佢嗰個食藥都冇作用，控制唔到同埋咧呢啲咁樣嘅方案呢啲消融術咧，通常喺呢啲情況咧，佢有機會即係完全根治做一次就唔會發作。即使你係心房顫動咧，用新一代嘅技術去做咧，亦都唔係保證100%佢唔會發作嘅咁成功率真係7-8成嘅啫，最多咁所以你一定要知道係咩嘅情況，咁先至有得講。我就係嗰個消融術都做咗2次，都係再翻發，都係間中係跳到咁高，即係170幾啦咁有時110幾。咁而家就係有藥，如果係跳到咁高唔舒服嗰陣時咧，食咗藥就冇事。咁但係另外一個話嗰個肺靜脈分離術係咪一定係做咗就會好啲咧？咁你做咗2次咩手術咧？請問？消融。嗱，嗰個嘅通常而家治療心房顫動咧，如果我冇理解錯咧，因為唔係心律不正專科啦我都係普通基層嘅心臟科醫生嚟嘅啫。咁咧就嗰個嘅咁以往做心房顫動咧，都係應該用肺靜脈分離術嘅喎我哋英文叫 pulmonary vein isolation pulmonary vein 咧即係肺靜脈 isolation， 即係你可以講係分離啦即係將佢分隔開。咁基本上你喺呢10年裏邊我哋都係做呢啲手術，只不過咧用嘅技術會有啲唔同。初頭咧我哋可能用一啲所謂嗰個嘅射頻radio frequency， 即係用啲熱能咧去辣死佢辣死啲細胞，令到呢個肺靜脈同個心房分離咗。後來咧我哋有一啲冷凍氣囊嘅技術就用一啲冷凍嘅能量咧係辣死咗啲細胞，都係個目的達至嗰個嘅肺靜脈同個心房分離。等到一啲唔正常嘅電流信號咧唔會經過肺靜脈再流去心房而產生心房顫動。我聽落去你就應該係心房顫動啦，只不過可能做咗2次都唔成功咁呢個唔係罕有嘅有啲人真係未必係完全根治嘅咁所以頭先都講啦，做呢啲射頻消融術去醫呢一個嘅即係心房顫動，唔係嗰個成功率100%。當然頭先都講啦，而家仲有新一代嘅技術咁就嗰個會唔會用新一代呢啲技術又會增加你嗰個嘅即係個成功率呢？咁呢一個就真係要試過先知。咁如果你真係做咗幾次都唔得，或者你唔想再做，咁就嗰個嘅但係又成日發作，咁就食藥控制咯咁有陣時我哋都有啲心房呢一個嘅心房顫動嘅藥物，可以係防止佢哋發作，唔係等佢發作嘅時候咧先至食，等佢跳得冇咁快。有啲藥咧係每日都食住，等到佢唔會咁容易發作咁呢一個我諗就嗰個嘅你如果係有呢個病咁耐，醫生應該都同你商量過，可能你真係詳細問翻你個醫生，了解翻清楚你個病情。唔該。好，咁唔該晒，係。醫生，我想請問咧，靜脈曲張咧係唔係屬於血管閉塞嗰樣啊？靜脈曲張就應該唔屬於血管閉塞我哋講緊血管閉塞咧，通常咧靜脈曲張係靜脈嚟嘅。
我哋講緊啲心臟血管啊，同啲頸血管、腦血管啊，同埋我哋話下肢腳嗰啲咧，講緊嗰啲血管，所以講緊頭先講緊動脈血管啊。動脈血管咧就嗰個同靜脈血管唔同啊。靜脈曲張咧就係靜脈腳，尤其是腳嗰啲咧，嗰啲活入邊嗰啲嘅血管啲活瓣壞咗啊，所以咧就嗰個嘅嗰啲血咧聚翻晒下邊，咁啊成條蚯蚓咁樣咯啊。咁咧就嗰個有機會就嗰個嘅即係你企起身嘅時候咧，哇就即係脹啊嚇，嗰個嘅有陣時咧就嗰個嘅腳眼附近嗰啲即係膚色都比較深啊咁樣樣，咁就嗰個嘅同動脈血管係兩樣嘢嚟嘅，處理嘅方案係唔同。通常呢啲咧就要揾外科醫生啊去手術治療嘅，如果嚴重啊就唔係我哋嗰啲嘅頭先講嘅食膽固醇啊嗰啲唔關事嘅啊，唔係用通波仔方法去醫嘅。阿醫生，我想最後一個問題。我就曾經小中風嘅，咁我食緊阿司匹靈啦，食緊膽固醇藥啦。咁我而家最近咧發現隻手咧係有時啲手指做下嘢會抽筋嘅感覺，係咪啲血管膽固醇塞住啊，影響到啲手間中？但係佢又唔係抽筋，有時會鬆一鬆佢又冇事喎。你就咁問我，我覺得機會就好低咯嚇。咁就嗰個嘅，我唔覺得膽固醇又會食咗會有咁嘅副作用，我未聽過嚇。咁你手嗰個嘅即係你喐下佢又冇事嚇，又唔係成日係咁嘅。咁就嗰個嘅另外一隻手又冇嘢嘅。咁你大家即係嗰個嘅其實可以即係幻想為，如果係藥影響係應該全身都有啦，唔會話淨係一邊啦，應該對稱噶嘛嚇。因為藥嘅副作用嗰個嘅好多時就係影響全身嚇。你係純粹一邊，我覺得應該就唔關事。咁當然係其他咩問題導致，可能真係揾醫生再詳細了解下，再傾傾先知啦嚇。咁你如果中風，喂咁你中風係邊邊咧？係咪都係呢邊手咧嚇？會唔會嗰個嘅即係你而家嗰個嘅即係個運作有問題會？曾經一隻眼睇唔到嘢。咁即係嗰陣時唔係影響手腳啦嚇。咁但係你問我膽固醇方面，我覺得應該就同嗰個嘅膽固醇，你話咩塞血管塞咗手嗰啲血管影響啊？十居其九應該唔關事。因為如果係嘅話，嗰個好少話即係膽固醇塞咗手嘅血管，跟住令到個手嘅運作有問題啊。咁就嗰個嘅暫時我覺得就你個症狀唔應該同呢啲冇乜直接關係。大家都好踴躍咁樣問問題啦，我哋大概問多2條問題啦。好，咁先生。唔該，我想問問頭先你講話食咗嗰個他汀咧，就係對嗰個肝功能會有影響嘅，有機會。咁你頭先講個數字話2倍，即係大概係幾多度嘅？一般嚟講，我諗就嗰個嘅國際即係容許我哋咧嗰個食咗他汀之後咧，你如果係個肝酵素都係3倍之內咧，就應該好安全嘅嚇。咁就嗰個嘅通常，如果你話啲肝酵素嗰個參考數值範圍大概係40-50度啦嚇。咁每一間嗰個化驗所可能都有啲唔同嚇，咁就要睇翻嗰啲化驗報告你先至知道嚇。即係40-50嘅3倍。係啦，唔該。阿醫生，我想問下咧。做咗通波仔啦，點解仲要繼續食薄血丸嘅呢？因為頭先講啦，通波仔唔係一勞永逸嘅嚇，咁就嗰個嘅你有冠心病咧，其實不嬲一路都應該要食一啲藥去防止個血管閉塞。嗱，首先咧薄血丸咁就嗰個亦都好多人誤解，咁就嗰個嘅因為咧正式嘅薄血丸咧，我哋用嚟醫呢個心房顫動，預防心房顫動導致中風。或者有啲人咧係換個心瓣啊，咁嗰啲就要長期食薄血丸。而冠心病咧，我哋就好少係需要食呢個薄血丸嘅啊。咁就係通常我哋食緊呢個所謂叫抗血小板藥。抗血小板藥咧就係講緊阿士匹靈啊，同埋一啲我哋嗰個嘅叫帕域斯啊呢一類。咁就嗰個嘅而政府醫院咧，通常咧都係俾阿士匹靈你嘅，除非你係放個支架通個波仔，咁咧就會加埋呢個帕域斯落去。咁啊，帕域斯咧有啲人咧誤解咗咧就叫薄血丸啊，咁就嗰個即使係我哋見有啲即係診所護士啊嗰啲都話啊，你有冇食薄血丸啊？但係其實佢唔係諗住你食薄血丸，係問你有冇食帕域斯嘅啫。咁就嗰個嘅呢一個帕域斯嘅作用係咩咧？就係配合阿士匹靈，防止你放咗支架之後個支架入邊有啲血塊凝固，因為咧你放咗支架入喺嗰個身體裏邊咧。佢嗰個支架未同身體愈合嘅時候咧，係有機會有啲血塊咧喺個支架入邊凝固嘅。凝固咗點啊？咪塞咗條血管咯，變相塞咗條血管點啊？咪有機會死咯。
咁所以咧，點解通完波仔之後咧，我哋會阿士匹靈再加帕域斯一齊食？以往咧，起碼都食一年嘅，而家咧，我哋可能食半年已經夠啦。用一啲新一代支架咧，可能更加唔使食咁長，但係咧就嗰個嘅基本上標準都係要一齊食一段時間，食幾耐就由醫生幫你決定。咁而家嗰個嘅即係個目的就係防止嗰個嘅即係嗰個一啲血塊叫血栓嘅情況，因為呢啲一有咧可以係有生命危險嘅。咁當你過咗頭先講嗰啲嘅年期啦，支架都同嗰個嘅血管愈合咗啦，嗰個嘅血栓嘅情況風險低啦，咁我哋就唔需要再食帕域斯但係阿士匹靈咧一般嚟講長期食。當然有啲人咧就驚食阿士匹靈胃痛胃唔舒服或者阿士匹靈受唔到我又唔想賴埋胃藥一齊食。咁有啲人都可以長期詳細食帕域斯都冇問題，但係如果你喺政府醫院咧，一般嚟講咧，應該佢就唔會開帕域斯俾你嘅咁就嗰個嘅。咁當你喺私家，你中意食貴啲靚啲，或者你食邊隻，大家可以有商有量亦都有啲研究咧話長遠通完波仔之後食帕域斯咧，嗰個嘅你第時心臟病發風險或者啲副作用風險會少啲都有咁就嗰個當然啦，如果你帕域斯嗰個嘅費用可能會多少少咯咁就嗰個嘅。咁但係一般食帕域斯，我哋又唔擔心話個腸胃會受唔到，所以好多時胃藥都唔使食。咁但係嗰個嘅即係有好多人真係混淆咗帕域斯就係薄血丸帕域斯唔係薄血丸，係抗血小板藥薄血丸係另外一啲嘅藥物嚟嘅。大家都冇咩問題啦，咁我哋咧今日好高興請到兩位醫生嚟幫我哋講咗，我哋以